以後會有好多人過嚟幫手，你唔使諗太多。哦，事情好似好嚴重。梗係嚴重啦。由京都嚟嘅鮑先生曾經指導過工程嘅議課，佢公務前身都嚟負責你嘅安全。由今日開始，你哋嘅活動全部由我嚟話事，應該冇問題吧？電智好求其咁咗一聲，眼鏡男好唔順咁樣戚咗一下眉頭。回答嘅時候應該要講係至啱。乜嘢啊？我嘅年紀比你大，所以回答我嘅時候口齒要清晰，聲音要洪亮。電智一呆，然後就扁扁嘴，希咯。唔係希啊，係啊。另外一邊有一架車停咗喺樹林中。要我講啊，嗰個叫電鋸嘅惡魔，反正佢個樣都冇人知噶啦，索性將佢關喺屋企咁咪得咯。咁講都啱嘅。望你點樣諗呢？點解唔咁樣做呢？惡魔嘅鼻係比人靈敏好多嘅，要呃到嗰啲跟惡魔做過交易嘅人呢，係冇咁容易嘅。講下講下，一支煙就食完咯。好，休息時間完咗啦，我哋起程。夠唔夠時間喺東京行街呢？梗係冇時間啦。車裏面岸開口問：克賴、天童，你哋唔係已見過真幾真？佢係個咩類型嘅女人？兩個沉默咗一陣。安，我哋有事想話你知。啊，咩事？就喺呢個時候，車前面突然有一條帶刺嘅破胎鏈，架車車過咗條鏈。天童控制唔住架車，搞乜嘢啊？車裏面嘅人都未緩過神，3支槍已經破窗而入啦。槍聲停止後，個男人望住車裏面，車裏面嘅人全部死晒。有個靚女哦，可惜俾我哋打死咧。邊個啊？我唔中意俾我年紀大嘅女人個。兩個人嘅狀態都係好輕鬆，只有眼睛有疤痕嘅男人滿面冷汗。佢哋將屍體放喺膠袋裏面，然後就擺放得整整齊齊。Aldo，呢次係你第一次殺人啊？咩感覺啊？係咪好簡單呢？簡單。轉過頭 ，Aldo 趴咗喺地下嗰度，係咁嘔。大哥就問二哥 Joey， 你呢？咩感覺啊？我好似踩到貓仔嘅感覺啊！竟然夠膽整污糟我嘅鞋，就係呢種感覺啦。大哥沉默咗一陣，然後就忍唔住大笑啦。笑完之後，佢個面就變咗克賴個樣。點樣啊？哦，真係一模一樣啊！大哥隨意講幾句話，克賴呢個人有口音，要注意啲。走啦，出發啦，走啦，出發啦。呢個係大阪口音咩？京都話應該係我哋走吧，咁樣先啱嘅。克賴係京東人面前會刻意隱藏佢自己嘅口音，一陣你見到人嘅時候，同佢哋講嘢嘅時候要帶啲口音。好啦，我哋走啦。一間漢堡店裏面，電次喺保鏢嘅保護下，好悠閒咁食薯條。Power 係唔中意食蔬菜嘅，所以電智，你可以要晒我所有啲蔬菜。好啊。就喺呢個時候，有人伸手出嚟擋住。搞乜嘢啊？擋住嘅係眼鏡男一下部。營養唔均衡，你會唔夠營養。佢喺屋企都係咁，唔食菜，乖乖地食啦。吓！你哋居然夠膽對高貴嘅老子我指手畫腳，老子如果發嬲嘅話，就會將呢度變成一片血海啊！就喺呢個時候，電次將啲菜塞咗喺 Power 個嘴裏面，好似喺度食緊泥咁，揞住個嘴咁叫難食。電智就超級開心，好似好多人咁啊！嗰邊好似有空位。電智同 Power 喺度胡鬧嘅時候，有一男一女去緊佢哋嗰邊。忍唔住啦，老子要嘔啦！電智啊，你食咗佢好唔好？吓，我先唔要，我唔會再食嘔吐物啦。我會嘔得好睇啲。你要去邊度啊？我去廁所。我可唔可以飲你一啖可樂啊？可以啊，但係只可以飲一啖喎。你俾我10000yen我就食。食飯嘅時候可唔可以唔講核突嘢啊？唔好意思，唔該姐姐。對唔住。電次喺度恥笑緊 Power， 個女人若無其事喺電次身邊走過，冇人察覺到佢究竟做咗咩嘢。忍唔住啦，忍唔住啦！呢個時候 Power 真係忍唔住啦，佢要出去嘔啊，起咗身就衝咗出去。個魔人走咗，冇事嘅，佢會喺外邊等我哋。我嚟到出去。好啊。
所有人都出咗去。呢個時候，嗰個女人翻返去自己嘅座位嗰度。我係第一次食漢堡包。嗰個女人講緊嘢嘅時候，就將眼釘放咗喺台上面。師傅，你對目標做咗乜嘢啊？我用咗一下詛咒惡魔，只要用佢吉4次就可以攞佢命，但係要付出好大嘅代價。我啱啱靜雞雞吉咗嗰個後生仔3次，最後一下就交俾你啦，托利克。呢個係俾你嘅測試，如果你合格，我就將我簽嘅嗰啲惡魔介紹俾你。個女人攞起個恐怖包，但係下一秒個包就跌咗，兩個人都呆咗一呆。呢個就係用詛咒嘅代價啦，攞走咗佢幾隻手指嘅觸覺。唔知道仲有冇味覺呢？講完，個女人食咗一啖，托利克問佢覺得點樣？好食到呢。如果冇其他人喺度，我開心到想跳舞。記得 like、subscribe and share， 因為咁樣呢，就對我哋呢啲咁小頻道呢係最大嘅支持同鼓勵。如果可以 comment 埋就最好啦，多謝晒。